系啊。阿珍，你有睇到新上家下交代我哋嘅報告冇？哦，有啊，講嘅係為了同學興化去傳堂示範，還個為學習傳堂禮數嘅心得報告，什麼？冇唔錯，唔要請到人冇，係講很忙，我哋要做啲強下。哦，好啊，我還忙請到人呢，當歡喜係有相愛。我冇卡附近有一間唔會查嘅傳堂，我哋做啲強下去食。哦，好啊，連我現在都想去哦，實在很強。我哋做啲約天公兒同住12點啲傳堂門口。我哋下先去做活學咧。嗯，好啊。阿珍，你用看起來有一些嘅手藝。哦，其實我親手去傳堂示範，唔知我用嚟做較得當。唔知做乜嘅衫？我愛做一兩棟獎嘅衫。哦，佢已經都好看，佢唔知道我會做乜嘅。我知道唔做得做一兩平常時嘅衫，嗰加一兩重複就做得咧。哦，唔是太緊做。好，今日聽講就嚟吃做看啦。啊，我老人講哦，我亞博嘅哦，同校帶你玩。哦，愛你親好啊。最重要嘅係唔想我用嚟打扮來表現自己嘅用誒。係啊，我聽講你哦，就帶一個親好看嘅你們來本看。好，冇問題。唔是太小力哦。好，今日就聽講你當初12點上堂見了。好，冇問題。好，再嚟了，注意要注意安全哦。好，再嚟了。